你好，我係急急子，歡迎收聽集集子。今日集集子嚟緊嘅訪問咧，有好多個男仔啊，4個男仔，佢哋有套舞台劇咧，就係關於30歲男生面對嘅一啲事情嘅。關於30歲，你會唔會覺得佢係一個關口呢？其實自己都幾唔中意話咩年齡呢？咩25歲啊、30歲啊、40歲啊、50歲啊呢啲好煞有介事嘅一啲關口嘅。我總係覺得冇嘢嘅，都係咁樣過嘅啫，日子都係咁樣成長嘅，每人都有自己嗰個步伐嘅。作為一個女仔呢，都覺得 OK 嘅，30歲唔係好大壓力啫。咁但係一個香港嘅男生，可能就會覺得30歲好似應該都有翻啲成就喎，有翻啲名銜喎，或者係。而嚟緊呢一套舞台劇呢，今日會聽到其中4位朋友嘅聲音，其實呢就總共有5位男生，睇下30歲。Hello，而家有4個男仔喺度啦，咁4位咧包括咗有易東啦、Romeo 啦、小新啦同埋阿占喺度嘅，咁佢哋4個加埋，仲有一位朋友咧，其實嚟緊就會做一個劇，個名咧就叫做《演員的自我素養3天道英才》啦。咁其實裏邊咧就係講一啲關於30歲嘅男生嘅古仔啦。咁其實幾位咧就係 APA 畢業嘅，畢業咗係咪1-2年時間左右啊？平均嚟講畢業咗2年啦。我易東啦，咁我同 Rocky 就畢業咗3年啦。今日冇嚟到嗰位男仔。你哋即將30歲定30歲咗噶啦？已經係30歲噶啦。最初見到你哋就話，咦，冇理由噶 APA 畢咗業2-3年，應該未到30歲噶。咁到底點解你哋會咁快30歲嘅咧？因為我哋喺入 APA 之前呢，分別都嚟自5湖4海嘅。可能有啲人做過嘢啊，有啲人讀過書。咁我講下我自己先啦。我就本身讀完大學啦，咁我大學嘅時候係讀生物科技系嘅，又完全唔關事啦。跟住就做嗰啲又完全唔關事嘅嘢，我走咗去做空中服務員，跟住先至入 APA 嘅。咁所以導致到今日嘅我呢，就成為30歲啦，係啦。但係你喺讀大學嗰陣有冇參加過啲戲劇學會啊，或者做表演嗰啲噶？有啊，其實我中學嘅時候已經好中意呢樣嘢噶啦，即係我中一已經開始玩 drama club 嗰啲啦。喺大學啊住 hall 嘅時候都會有玩 hall 嘅 drama show 咁樣。但係中學畢業嗰時就冇諗過去演藝嗰度讀表演咁樣嘅。其實係有嘅，我呢中七畢業呢就考咗一次演藝學院，咁嗰次就失敗咗，跟住就打消咗入演藝學院呢個念頭咯。之後點解咁想再讀翻呢？入翻學校讀表演呢？咁我頭先講啦，我做過空中服務員啦，咁其實做緊開始諗咯，即係諗呢份工係咪我最想做嘅呢？同埋諗緊我最想做啲乜嘢呢？咁啊發覺其實好似我嘅才能未必係喺呢方面喎，個天俾咗一啲才能我做一啲更加有需要做嘅嘢。我記得嗰次係可以講個少少嘅故事，飛倫敦嗰次，咁隔離有個 senior 啲嘅空姐，咁就易東你好似好中意做 drama 喎，既然你好中意嘅話，咁不如你趁後生做你想做嘅嘢啦，即係好似我咁，我又有仔啊，又結咗婚啊，咁我啲走唔到噶啦，咁你想做就不如去做啦，咁樣咯，有個少少咁嘅 inspire 到我去考。點解佢會知你中意做表演嘅？你喺空中服務員嗰份工嗰度，成日都有做啲表演嘅嘢定點樣咧？唔係，因為其實咁啱，因為嗰班機係撞到佢，我哋長途機咧有陣時serve 完啲客人咧，咁不停傾偈啊，係啦，咁傾偈咁佢就知道我有呢方面興趣。咁因為佢鼓勵啦，所以你就再報 APA， 咁今次就得咗啦，入咗去裏邊嗰度讀啦。係啊。係咪都常見嘅一啲比較叫做 mature student 咧？其實都唔係好 mature 啫，即係爭幾年啫個時間。係啊，常見嘅，每一班都總會有啲係。包括咗今日在座嘅另外幾位啦，都係。要澄清翻先啦，因為阿占咧即係我啦，咁我係今次嘅呢個戲啦嘅導演嚟嘅。咁因為咧我係同佢哋有少少唔同嘅，我係27歲嘅啫，佢哋係30歲。但係呢一個創作嘅概念咧，都係嚟自我嘅，因為我見到佢哋喺30歲嘅時候咧，我哋發現我哋嘅起跑線啊，
係同人哋嘅終點嗰條線呢係一樣嘅。即係點講呢？人哋衝線嗰一刻呢，就係我哋起跑嗰一刻。人哋30歲嘅時候已經有呢個成就呢，我哋就發現自己真係中意做戲，先至起跑。咁呢一個位呢，係覺得原來我哋基本上係得一步嘅空間去俾我哋發展嘅嘢，就要衝線，就要成功噶啦。咁呢個覺得好得意喎，得一步我哋可以做啲咩呢？咁其實好大壓力，但係同時又好得意喎。我哋喺裏邊揾到好多嘢喎，嗰一步裏邊。即係你自己係讀過其他科目再入去 APA 定係點樣嘅？我都係嘅，我都係。不過我就讀完就好早發現自己係中意做戲啦。咁我就入咗佢，即係比佢哋快3年啦。咁就入咗。冇做嘢嘅，你係讀咩嘅咧？之前我讀設計嘅，喺 Ivy 嗰度都有玩劇社嘅。不過嗰陣時我未分得到呢一個無線嘅藝員訓練班同埋香港演藝學院嘅，我兩個都有報。咁好彩地演藝學院收咗我啦，咁我就行咗呢邊呢條路，咁先認識咗舞台劇。咁行到呢一步呢，咁啊認識咗呢4位啦，因為我哋都係喺同班裏邊一齊讀書呢，都幾 friend 嘅。咁亦都係因為咁樣睇到我哋有個共通點，就係遇到呢一個問題太老。所以我哋就決定要做呢一件事。但係你喺腦裏邊係算比較後生啲嗰個嚟嘅喎。冇錯，但係因為有2個字都掣肘住我嘅，早熟係啦。我其實比佢哋更早熟嘅。我個年紀咧雖然27，但係我個心智都70噶啦。即係呢一估在座邊個係30歲，一定估佢係啦。同埋講嘢把聲嗰啲語氣都係真係老少少嘅，我都覺得。係啦。你就係讀設計，咁讀緊設計嗰陣係覺得唔啱自己啊，定係點樣嘅咧？定係都中意，不過太中意演出啦。或者對於追求美學嗰樣嘢咧，我覺得喺設計上面揾唔到認同，但係反而喺話劇上面咧，用自己身體咧就活躍過用自己隻手去畫一啲嘢出嚟。咁我覺得，咦，原來用自己身體去表演嘅時候，個表演藝術我強過用平面做一啲設計出嚟喎。咁我就覺得呢方面我想鑽研多啲。另外仲有 Romeo 同埋小新喺度啦，咁兩個係30歲咗未㗎？問咗先。30歲咗啦。你哋兩個又做咗啲乜嘢先至去演藝學院嗰度讀表演嘅咧？我係 Romeo，入演藝學院之前呢，咁其實我就係入咗警察訓練學院嗰度就做學警嘅。做學警嘅時候呢，咁我就見到好多唔同嘅人啦，佢哋就會講我的志願啊，我的理想咁啦。咁但係點解我會入咗去做學警呢？原因係因為我屋企啦，就相對係比較唔係咁有錢嘅，屋企得我一粒仔，咁我就要去到叫做滿足啦，或者係負翻起一個做仔嘅一個責任啦。咁我就要去揾一份工，係收入要穩定嘅。咁我就唔想淨係純粹收入穩定，咁我就想揾一樣嘢係有意義嘅。咁我就做警察啦，諗住。咁但係入到去嘅時候就發現佢哋頭先我講到有我的志願噶嘛，咁我發覺佢哋每一個咧都係有佢哋自己嘅故事啊，點解佢哋想做警察啦？但係我發覺我係去到可能我有陣時空餘時間，我講起一啲電影啊睇過嘅戲咧，我對眼咧就會發光嘅。但係佢哋咧就係講做警察嘅嘢咧，或者未來想做啲咩嘅時候，佢哋對眼就會發光。我就發現我原來同佢哋有少少唔同。咁就有一晚係我剪緊線頭同埋呢個燙緊衫嘅時候啦，係因為入到去咧係好嚴格嘅，即係仲喺個學校裏邊嘅，未畢業嘅嗰陣時，未畢業嘅。咁嗰陣時係啦，就受訓啦。咁嗰晚應該凌晨3、4點啊，仲喺度剪緊線頭啦，咁樣嘅時候，咁就我就突然之間諗到就係，如果我再咁樣落去嘅話，我會唔會開心咧？同埋到底我發覺我同佢哋好唔同啊！佢哋會有講有笑，佢哋好開心。但係我發覺我好似喺度，除咗為咗嗰個職業同埋一個自己夾硬俾自己嘅理由之外，我揾唔到一個理由再留喺嗰度。咁我就打電話俾嗰個班主任，同佢講話我想 quit 啦咁樣樣。有冇即刻叫你做掌上壓？冇啊，但係跑圈咁樣。佢都幾 inspire 到我嘅，就係因為咧佢走嗰一日咧，佢真係用翻無間道嘅嗰句說話，就係話你睇住佢，唔想好似佢咁嘅話，你就努力啲啦。但係呢種咁嘅離開方式就令我諗翻起係，當我每次講起戲劇啊，講起電影嘅時候，我係好開心嘅。咁我就發現到如果要搵一份工，我先唔理收入都好啦。如果可以俾我做到退休嘅時候，我都想繼續做嘅，嗰個係乜嘢工作呢？咁我就諗到一定係同戲劇有關嘅。但係你話你離開嘅時候，佢有冇鬧爆你啊？真係佢係嗰個班主任除咗講咗嗰句唔好學似我咁之外呢，就冇嘅。咁但係其他呢，因為係有2個其他班嘅教官呢，佢哋揸車送我走嘅。
咁喺車上邊就佢哋不斷咁樣去講一啲説話，類似係講話因為嗰陣時經濟唔係幾好，嗰陣時係08定唔知09年經濟唔係幾好，咁佢就話其實你而家咁樣出到嚟，其實你都係冇好路可以行，你一定會後悔㗎等等啊咁嘅説話，係不斷咁樣去到喺成程車裏邊就不斷咁樣想令到。又唔係想令到嘅，佢真係令到我好唔開心嘅。你有冇後悔啊？咁樣喺嗰程車裏邊，即刻想入翻去繼續讀嗰個警校。但係呢個就係好神奇嘅一樣嘢，就係當我離開咗啦，考咗演藝學院，其實我都仲係有15、16嘅。但係咧喺我讀緊嘅時候咧，我發咗2次夢，2次嘅夢都係我翻去學院裏邊，去翻最後嗰一日，個阿 Sir 問我你係咪真係想走嘅嗰一日，然之後喺夢裏邊，我2次都係同佢講我想走，即係其實話如果俾我翻轉頭，我都會咁樣揀咯。好有決心嘅。係啊，因為喺我最迷茫嘅時候，我竟然發咗啲咁嘅夢，而真係我係再揀翻要離開咯。我想知道你屋企人其實有冇開口講過想你去做警察嘅，定係其實都係自己俾自己嘅壓力呢？其實佢哋係有少少講過嘅，因為我讀嘅係運動啦，咁同埋嗰陣時咁啱好多大專院校咧，臨畢業之前咧都會有啲 talk 噶嘛，咁就會攞好多小冊子，咁其中就係有警察啊呢啲咁樣嘅小冊子，咁所以都俾咗啲壓力我咯。但係你都可以做教練噶，即係教下波啊咁樣嗰啲呢？有嘅，其實而家係。其實我除咗警察之外咧，我之前咧係有做過健身教練嘅。咁但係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去到做嗰啲sell 嘢啊，我唔係好叻，口才唔係好叻。你聽我而家講嘢，我都窒窒地就知啊。咁所以咧唔係好啱我，咁我就諗住做警察咯。但係中意電影啊或者睇戲劇，又同自己做表演有啲分別噶喎。你都中意表演嘅？我都中意噶，因為其實咧我自己係好細個，我大概5、6年班嘅時候咧，就已經係參加嗰啲學校嗰啲話劇社嗰啲咁樣樣，跟住然之後到中學咧，我入咗間學校係冇得做話劇嗰啲學會啊嗰啲，咁我就每一年嘅嗰啲天才表演咧，我都自己寫一啲劇本，然之後同啲同學講話，你哋揾唔到嘢表演，不如表演呢個啦，好唔好啊？冇題材就表演呢個啦，咁我就係咁成日塞啲劇本俾人哋。同我一齊去做咁樣樣。今日就聽咗 Romeo 嘅古仔啦，聽咗易東嘅古仔啦，聽咗阿占嘅古仔啦，都係兜咗個圈先至去 APA 嗰度讀嘅。跟住呢就有小新嘅古仔啦，你又係行咗去邊度先至去演藝學院嘅呢？係啊，你好，我係小新。咁我呢其實因為我細細個嘅時候呢，我好聽我媽咪話嘅，即係我係一啲即係唔想去得罪佢，同埋唔想令到佢唔開心嗰啲嘢。咁佢係一個好中意要我讀書，佢覺得應該要行一條 straightforward 嘅路，就係讀書，跟住搵一份工咁樣安安分分咁樣過自己嘅生活。然後所以佢用盡所有嘅方法，佢都想令到我可以讀到去大學啊，跟住好好地咁樣去搵份工啊咁。但係其實我喺中學嘅時候，我都有不斷咁樣玩好多唔同嘅話劇啊，甚至乎好似依家咁樣咧，一啲廣播劇啊嗰啲，幫啲學校去宣傳一啲嘢啊咁樣。我自己本身中學嗰陣時我已經上去演藝學院度讀噶啦，咁我同過我會考嗰陣時唔得啦，然後我同過我媽講話我想讀演藝學院嘅，但係佢唔係幾想我去，跟住佢就供咗我去外國讀書，咁我就去咗紐西蘭嗰邊讀咩科目我想知。我同佢有拗過噶啦，咁所以佢選擇有少少類近嘅 multimedia。咁即係一啲其實都係一啲寫程式啊，有得創作下，係咧有得創作下咁啦。咁當然我亦都係唔係太中意去做呢件事情嘅。咁我大概係大學我讀咗半年度，跟住就因為嗰陣時我媽咪都喺紐西蘭嗰邊嘅。咁我有一次我真係覺得自己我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啦，同埋我年紀都真係好大下啦。咁唔可以再只係留喺呢一度咁樣。咁我選擇咗就係做嗰啲外國嗰啲快餐即係 Chinese 嘅 take away 咁樣。咁佢賺咗筆錢就自己儲錢搭飛機翻咗嚟香港。咁阿媽喺嗰邊啊，仲喺嗰邊嘅，喺嗰邊嘅。然後我去之前我係陪咗佢一段時間嘅。咁但係我一路完全唔講俾佢聽啊，即係佢其實佢會好擔心我嘅呢件事。我仲好記得我嗰陣時走嘅時候講低噶嘛，我有講低，我冇講低嘅。但係我去到機場嘅時候，我寄咗封信俾佢，話俾佢聽，我真係唔可以咁樣。咁佢唔見咗個仔幾日咁樣咯，無端端。佢要打電話俾我啊，聯絡我方面咧，其實唔係咁容易嘅，因為嗰陣時我唔係得有好多錢，咁我要揾佢，亦都唔係咁容易嘅事情。即係佢又唔係話成日會打電話俾我嘅。
咁因為我哋分開兩邊住嘅，唔係話住喺同一間屋咁樣。咁所以我走咗之後，佢過一陣間佢先知道，同埋佢收到封信，佢一定知嘅啦。我仲好記得嗰陣時我走嘅時候，因為我個行李我搬好多嘢啊。跟住然後有幾條牛仔褲好鬼重嘅，我喺度諗唔得噶啦，我要走噶啦，我唔可以再留喺呢度噶啦，咁所以我將嗰幾條牛仔褲，因為過重啦，寄翻俾阿媽咁樣。我唔係，我就抌咗條牛仔褲，跟住就擺埋封信，跟住就翻咗嚟香港，咁就諗住去讀演藝學院啦。好大件事喎，其實係。聽眾朋友唔好學啊，要孝順父母。係啊係啊，冇嚟到嘅 Rocky 啦，即係我哋另外一個成員啦，佢都係一樣嘅，同我哋一樣，佢都係讀咗另外一個 degree 係關於拍片啊嗰啲都係 creative media 嘅嘢，跟住都係喺嗰度發掘到自己對戲劇有興趣，先再嚟演戲。咁就係呢個共通點，我哋一齊就搞咗呢個演出啦。在昨天未夠入世，就努力配合滿足身邊所有事和物。但有天你判斷說是我才凡事太懂得設計。